Hello，又係我，繼續上次個話題啊，又講翻啲名牌手袋點慳錢咩思想咁啊。我想着重一點咧，就係想話俾好多中意追名牌嘅朋友啦，俾你哋聽咧，就係其實我覺得真係見仁見智啦嚇，即係我自己嘅意見咧就係。其實係咪真係值得要去買咁多名牌呢？係咪真係值得要攞咁多錢去買一個好平凡、好普通嘅手袋啊？譬如或者係好普通到不得了嘅質地又好一般嘅衫，係咪需要使咁多錢去買呢？咁我真係覺得唔值得咯。你使咁多錢，其實係俾錢人哋去賣廣告咯。我點解要咁講呢？咁其實呢個道理個個人都知㗎啦。名牌嘢點解佢哋咁名牌啊？咁唔係話因為佢一出世就名牌嘅，即係一車件衫就係名牌。佢係因為做咗好多廣告，因為佢哋不停喺幾多十年之間一路打本落去做廣告，打本落去揾啲咩明星或者揾啲咩模特去做佢呢個品牌，所以令到所有人都知道原來有呢個名。咁其實佢賣到咁貴，係咪真係因為佢啲質地係咁貴呢？係咪成萬蚊一個手袋？係咪真係嗰塊咁嘅皮係咪成萬蚊咁貴呢？喂，成萬蚊你唔係做一個手袋啦，係嘛？你買一隻牛翻嚟，或者買條大鱷魚咧捉條大蛇咧咁。你做出嚟嘅嘢係咪真係要1萬呢？咁真係唔係1萬噶喎，係嘛？你買成車牛翻嚟做 N 咁多個手袋都唔使1萬啦，係咪？咁其實就係因為佢個牌子，就係因為嗰個咁嘅 logo。咁其實我覺得好蠢咯，即係唔好意思啦。如果你係做緊呢樣嘢嘅話，我就真係覺得好蠢，就係點解你要俾咁高嘅價錢去買一樣，就係為咗一個名或者一個 logo 去買一樣咁貴嘅嘢呢？咁其實有時有啲嘢你唔一定係真係要為咗個 logo 去買嘢，其實質量好咩 logo 都一樣啫，係嘛？啲 logo 打上去啫嘛，係嘛？你話喂，嗰個手袋成手袋都貼晒 logo 嘅喎，咁難講係咪？每個手袋每件衫都係得一個 logo 大與細，依家 logo 幾容易整出嚟啊，係嘛？你自己揼個 logo 上去得啦。所以我其實真係覺得好戇居咯，買呢啲咁嘅所謂名牌。因為我自己唔買，我唔係話要搞得人哋喂唔好買啊，咁唔係咩意思。不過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就係好戇居咯，因為你見到啲所謂名牌做嘅廣告，佢唔會喺一本普通嘅雜誌度做噶，佢都係喺嗰啲真係好鬼貴昂貴嘅一本貴嘅雜誌，10幾蚊一本嘅雜誌，喺嗰度做打廣告，係嘛？要請啲最有名嘅模特或者攝影師咁樣去做，呢啲係錢嚟噶嘛？咁佢點收翻嚟啊？咪就係因為佢賣咗呢啲廣告，所以佢將呢個手袋將呢啲衫賣翻貴咯。咁其實係一條數嘅啫。其實有啲嘢你唔賣廣告，反而佢唔會有咁貴嘅品，即係唔會有咁貴嘅商品啦，係嘛？你諗下啦。咁所以即係話我就覺得唔好太過奢侈啦。第一個又都唔好太過虛榮咯。呢啲係一種虛榮心作祟，我覺得，因為好多人，我自己身邊嘅朋友又好，或者朋友嘅朋友又好，講俾我聽好多啲咩代購話做好多生意乜水乜水咧，嗰個乜 friend 咧成日都買㗎咁，但係我都會好奇問啊，喂，咁佢哋做乜嘢㗎？哇，肯定係大有錢佬啦咁，唔係咯。中國最多人做保險㗎啦，係咪？最多啲保險經紀咯，即係咪真係需要咁樣呢？係嘛？即係小康嘅係咪真係需要孭晒名牌袋呢？即係我唔係講嗰啲就係，喂，我好日都唔買一個，今次買一個俾你係咁話我咁，我唔係話嗰啲啊，我係話嗰啲真係追到呢，好瘋狂。喂，唔係啊，又出咗新款啊，我又要買啦咁。當然啦，佢俾得起先買嘅，佢俾唔起佢唔會買。但係有冇乜必要呢？或者係咪即係俾人睇到係咪好一種好羨慕嘅眼光呢？咁我覺得我唔羨慕咯。
但我都唔會話睇小佢嘅，係咪？我只不過係覺得，嘿，鬼蠢嘅，又嘥錢，即係我嘅思想係咁諗咯。喂，慳翻我啲錢啊，出去食翻餐勁嘅啊，去邊度玩翻餐好嘅，咁我覺得會好實際咯，係嘛？你話買個手袋咁啊點啊？你孭個手袋出嚟，分分鐘即係依家好多啲白鴿眼咧，我哋所講嗰啲，即係妒忌之中，仲要係妒忌啲衰嘢嗰啲人咧，分分鐘你孭個名牌出嚟，哪怕你係真嘢，佢都會喺背後話翻你，又假嘢，佢孭得起名牌咩咁？即係人係咁樣，好多人都會係咁嘅。一妒忌嘅話咧，就變咗一種即係唔會係一種好褒義嘅一種思想，而係一種好貶義嘅思想。咁所以人哋一妒忌你嘅話咧，面前就覺得哎呀好羨慕啊，你個袋好靚啊咁。分分鐘如果你妒忌咧，一個人可以即係個妒忌程度去到好重嘅情況底下咧，佢唔會讚你個手袋喎，讚睇唔到嘅喎，係嘛？你即係如果係有朋友有個咁嘅經歷咧，就係讚你嘅人妒忌你，妒忌極都有限。即係讚你，你件名牌衫好靚啊！啊，你個名牌袋好靚啊！我真係好羨慕，即係嗰個真實性係真係都有50%嘅。咁但係即係話嗰啲見到你着住件名牌衫，見到你孭住個名牌袋，聲都唔聲啊，詐睇唔到嘅。我可以同你講，嗰啲係100%妒忌，而唔係50%妒忌，因為佢哋都根本上唔想講，即係妒忌都唔想講係嘛？即係你可想而知嗰個程度。咁所以呢樣嘢咧，我就覺得即係追捧名牌嘅朋友咧，係應該三思而後行啊！留翻啲錢暖下袋，做翻啲比較有意義嘅嘢咧，好過去孭個名牌袋，係嘛？如果你唔買嘅話，人哋又都唔會話將啲價錢吹捧得咁緊要。因為我就知道一樣嘢咧，就係以前啦 N 咁多年前。Black Friday 咧，即係黑色星期五啦。你過完感恩節之後，嗰個星期五就好平嘢賣㗎嘛，個個商店都好基本上大減價。以前我去咧，即係試過啦，啱啱嚟嘅時候，哇，好開心，我覺得咁平嘅啲嘢咁真係朝頭早，因為嗰陣時係朝頭早㗎，4點5點鐘開門，一開門就個個人攞籌嘅攞籌，排隊嘅排隊咁衝入間商店嗰度。基本上好多本地人㗎我係一個好鬼已經係好異族㗎啦，即係中國人嘅話就點解得一個中國人嘅咧咁？但係而家近年咧我就已經唔去買㗎啦。我覺得第一個我又真係覺得冇乜嘢好買係嘛，冇乜嘢話冇。第二個咧，喂大佬，一唔係就半夜3更12點鐘去買，一唔係就晨七咁早4、5點，一唔係就算你去買。哇！多人多到 N 咁，排隊都排個鐘頭去俾錢嘅，點解要受呢啲罪呢？就係正如我之前一個視頻講齋，喂，有時你覺得慳咗錢，其實你時間啊、路程啊各方面嘢，你使咗落去，其實咪一條數，係咪？你平得幾多啫？唔通人哋送俾你咩？咁所以係冇噶嘛，冇人會做蝕本生意。但係呢，近年嚟呢，我就已經係可以睇電視啦、睇新聞啦，或者聽朋友講呢。依啲 Black Friday 咧，已經係朝頭早排隊嘅咧，基本上係亞洲人。我唔能夠講係全部中國人。基本上排隊嘅都係亞洲人，同埋基本上排隊嘅咧都係做代購嘅。一入到去啲大商店，即刻走去啲手袋部啲咩名牌衫嗰度，望都唔望就咁樣立晒就去俾錢嗰啲。咁佢係咪真係？買俾自己啊，梗係唔係啦，係咪做代購噶嘛？而且咧，講真，做代購嗰啲，我覺得如果你買唔到，你就唔好揾代購買，你寧願買唔到就算，因為睇到啲代購嘅價錢，同埋你真真實實喺美國呢度，你真係去商店睇嘅價錢。查實我覺得啲代購已經賺死嚟啦，係嘛？喂，好高㗎！我仲要有一次朋友話俾我聽，冇啊，我代購喎，話幾多錢？不過話啲稅，美國啲稅真係好貴喎。咁我話唔係好貴啊，我話8點幾啫嘛，即係德州計啦我唔知其他州。佢話唔係喎，我 friend 打晒單出嚟30%稅喎，咁咁咪擺明呃佢咯。咁跟住我就同我 friend 講冇可能嘅事啊！你去到邊個地方都唔可能
30%嘅稅，個人所得稅係30%係嘛？有乜可能你去商店買？佢話唔係喎，打晒單㗎喎。咁但係喂，中國人做假最叻㗎啦。我做張單出嚟幾咁容易啫係嘛？打開個 computer 就得啦係嘛？電腦乜單都有啦係咪？咁所以即係話，我就覺得真係冇必要咯。即係除非你話你嚟美國玩咁啊買過。咁但係又都好一樣嘢咧，就係千祈唔好嚟美國就係為咗買名牌袋，因為我覺得即係呢樣嘢又係一種唔同嘅思想，就係中國人覺得喂去即係而家計下試下嘅中國人就覺得去外國唔去購物，去嚟做咩啊咁？但係我就覺得美國人諗咧就係喂，你去第二度玩，去第二度旅遊，你唔去見識，你去嗰度做乜嘢？你去嗰度買手袋，我使乜？或者即係你去嗰度購物，我使乜去到咁遠購物啊？即係美國人係咁樣嘅思想咯。所以即係你話想賺美國人嘅購物錢，即係去到中國買中國嘢嚇，傳統嘢嚇，唔係買名牌。我覺得你係賺唔到啲美國人錢㗎，或者係外國人錢㗎。即係佢可能會買件細細哋嘅紀念品嘅嚇，買個鏈墜啊嗰啲。你話要佢好似哇中國人嚟到美國咁樣，哇喺要打包嘅，要郵寄嘅，要真係船運咁緊要嘅，攞買嗰啲嘢要真係要打單翻去嘅。咁我覺得真係外國人係唔會做㗎。因為佢哋唔係咁戇居人咯。玩係一種享受，你去購物，你點解要花咁多時間呢？咁即係呢啲係美國人嘅諗法，亦都係我嘅諗法。我覺得你如果係去旅遊嘅話呢，盡情去享受你呢個旅遊點、旅遊景點嘅嗰種環境啊，行山嘅行山，冒險嘅冒險，但係冇必要去買嘢。即係你買啲手信仔，一人買支筆啊，或者買條手巾仔啊，咁我覺得 OK 啊。喂，你話唔係喎，去嗰個邊度有間好大嘅商場，唔去買名牌傻啦咁我就真係會傻噶啦，我唔會去。咁所以其實即係好多嘢，我覺得一定要諗清楚咯，即係值唔值得咯，同埋戇唔戇居咯。我就覺得我唔係戇居噶啦。咁我又希望咧，好多愛奢侈品嘅朋友咧，應該真係去考慮下，係咪需要即係做翻啲比較實際啲嘅嘢咯，即係唔係話叫你將啲錢俾人嘅，即係當然啦。如果你係想去做善事嘅話，就當然係一件好事啦，係嘛？自己積福又好，幫人哋又好，我覺得係好值得嘅。但係真係即係講用心啲講嗰句，真係冇人會欣賞你個名牌袋你件名牌衫。你欣賞嘅係你自己欣賞自己嘅啫。即係就等於好多人中意擺上去朋友圈又好，邊鬼度都好，中意影自拍有意無意咁周時將自己啲相晒上去，咁跟住仲要 P 到完全唔同晒樣嗰啲咧。咁其實同你用名牌袋冇乜分別嘅，係因為冇人會睇。係嘛？即係呢一點好致命㗎，我覺得係㗎。即係如果你係中意，如果你睇緊我視頻，你又係嗰種好中意周時放自己啲相我今日又食咗飯影個自拍先咁，即係仲要嘥好多時間落去，搞到自己樣好靚嘅，即係 P 到好靚嘅。咁我可以同你講咧，你唔好嘥心機啦。好多朋友，你嘅朋友，再好嘅朋友，佢哋都係立一立，分分鐘係唔會點擊大圖去立，係淨係你嗰9張相或者嗰2張啦，唔知你幾多張相啦，盡曬都係9張啫，係就咁望一望，咁就眯埋眼同你點個讚，係咁嘅啫，真係唔會慢慢去研究。哎呀，佢真係好靚喎，咁即係分分鐘你自己嘅情人都未必一定係嘥咁多時間去睇你呢張自拍，所以清醒啦即係各位真係一定要清醒啊！我都好清醒啦，OK 啦，咁下次繼續同你清醒啊，拜拜。